大家好，又係我哋遠日空間，我係 Jack，又嚟到我哋新落成嘅一個項目啦。今日我哋嚟到東城大廈，我哋睇睇我哋新落成嘅作品。首先，我哋嚟到我哋嘅玄關區，一入玄關當然啦，有我哋靚仔嘅端景部分啦，前面一個長明燈，然後你會見到我哋一個超級大個鞋櫃，一打開你睇下放到幾多鞋，兩邊都係可以打開嘅。然後着好鞋換鞋嘅時候，又可以喺呢張凳計到係啱好，完全係唔會棘到我哋呢個鞋櫃門嘅。OK， 一入門口點解有碌柱嘅呢？因為其實我哋嘅廚房實在太細啦。我哋將個雪櫃放咗出嚟，將佢做成一個收納空間，連動嘅係我哋中島區域。喺中島嘅隔離，你會見到就係我哋餐邊櫃啦。中島係一定要保持乾淨，咁樣先靚仔噶嘛。但係一定唔可以唔方便。喺我哋隔離就有我哋整組嘅收納系統，係我哋嘅餐邊櫃兩組嘅大櫃桶啦，同埋非常之大嘅一個收納量嘅我哋嘅掩門嘅櫃啦。中意飲咖啡嘅時候，一啲杯嘅收納位置就可以放晒喺呢度啦。成個中島同埋前面嘅區域就睇完啦，我哋睇睇客廳嘅部分。我哋今次採用一個中置梳化佈局，然後加埋我哋喺鞋櫃旁邊嘅電視牆。再連動到咩啊？成個屋企最精華嘅地方，我哋嘅展示櫃。OK， 咁你會見到咧，成個電視牆嘅造型非常簡潔啊。上面我哋嘅木飾面帶動過去係我哋嘅展示櫃，下方咧我哋做一個石材結構，但係佢係咪石材咧？其實唔係喎，係一個仿石紋嘅板嚟嘅。咁你會見到其實做得非常之精緻啊！成個空間睇落，我哋唔使用好貴嘅材料，但係可以做到精緻嘅感覺。今次嘅展示櫃，你會見到其實我哋嘅做法咧，都係好似我哋之前喺我哋嘅柏惠花園咁樣。我哋今次就希望唔要見到我哋喺玻璃上面嘅邊框，傳統嘅鋁嘅玻璃門，我哋會見到鋁嘅邊框。我哋今次一啲燒隱啲嘅做法，做翻傳統啲嘅暗淡形式啊，咁可以令到我哋成個空間嘅展示更加通透。過到嚟連動嘅係我哋啱啱講嘅穿插嘅一組我哋嘅弱電櫃嘅部分，我哋收埋喺上面嘅呢個位置啦。咁成個空間你話 WiFi cover 唔 cover 到？一定 cover 到，因為佢就係我哋最主要嘅活動空間嘅正中心。跟住就嚟到我哋成個嘅書房同埋衣帽間嘅區域啦。咁我哋採用玻璃衣櫃嘅形式啦，跟住亦都會見到啦。我哋喺成個書台同埋化妝台係連動嘅部分，可以令到我哋嘅業主可以喺呢個銅件上做晒所有嘅嘢。呢度咧拖出嚟就係我哋化妝品嘅各種櫃桶啦。跟住我哋留翻一個位置，咁樣抽開道門，成個線條就非常之平整啦。再過到嚟有我哋洞板嘅位置啦，上面亦都有我哋新增嘅吊櫃嘅收納。其實成個空間收納性非常之強，而且係充滿設計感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去到主人房啦。其他空間我哋就唔睇啦，因為太多私人物品啦。咁你會睇到其實我哋主人房咧，好顯而易見，身後嘅一組就係我哋嘅衣櫃啦。但係其實你見唔見到仲有我哋其他收納嘅地方喺邊度咧？咁包括係第一個，我哋喺我哋嘅左手面可以開嘅櫃。咁包括佢喺上面，你以為係飾面板都係可以暗開嘅櫃嚟嘅。咁包括我哋喺上方嘅呢個位置。都係成個空間雖然唔係話特別大啦，但係收納量其實非常足夠啦。而且我哋亦都幫主人房我哋做咗一個我哋嘅觀影區域，用咗我哋嘅呢度投影設備啦，通過呢面牆去做我哋嘅投影。成個空間唔係話好大，但係非常之精緻，亦都係收納量滿嘅空間。咁我哋嚟睇睇我哋今次嘅廚房啦。咁你會見到成個廚房嘅佈局一目了然，係真係比較難放雪櫃嘅。所以咧，你可以不難理解點解我哋將個雪櫃放出去，令到我哋嘅成個空間更加闊落啊！亦都你見到啦，冇咗雪櫃咁由上至下嘅形體之後，成個空間通透少少。上面我哋亦都唔會話有啲嘢頂住你個位，活動都係舒服嘅。所以你會見到啦，洗切煮基本上都有晒啦，跟住消毒碗櫃啦，同埋我哋洗碗機啦，都係可以安排喺我哋呢一個咁可愛嘅廚房。我
我哋啱啱喺項目上面翻到嚟啦，點解唔繼續錄埋結尾？因為實在太嘈啦，一個個都趕住開工，個個都想快啲入住，所以我哋翻到嚟去錄我哋呢個結尾。咁今次我哋嘅東城大廈嘅作品，其實我哋相對係比較滿意，無論喺設計嘅造型上面啦，同埋功能嘅平衡上面，而且業主亦都俾我哋好大嘅自由度去創作啦。如果你都想有一個咁靚咁現代嘅展示場咧，歡迎嚟聯絡我哋，我哋係遠日空間，我哋下次見。呢個暑假你去旅行，我嚟裝修。2026暑期旺季裝修預約開始啦，快啲嚟搵我哋預約免費量尺啦！